覺得係留院啦，咁就創業，咁所以咧途中咧就遇到好多困難啦，亦都會俾人蝦啦，所以咧今次困難重重嘅，咁見到咧即係咧開始咧係可能會冇以前咁霸氣啦，冇咁惡啦咁樣，所以但係其實我覺得今次咧對於咧即係嚟講係一個好大嘅成長啦。佢由未試過創業啦，佢好努力咁樣去堅守對新聞嘅執着啦、信念啦、熱愛啦，但係途中遇到個問題，佢途中遇到個問題係擊破佢嘅，雖然一路都俾人蝦，好似，但係始終都有還擊嘅一日嘅，尤其是今日我哋嗰個人啊，邊個蝦你？邊個都大膽，天生酷你可能見啦，今日聽咗我唔講你啊，因為我對我實在太差啦。你頭先話咧，其實不斷俾人蝦啦。我想問下阿 Shawn 嗰時會唔會幫佢幫嘅時候咁樣㗎？我應該都仲係咁霸氣喎，你話係咪？係啊。一樣咁霸氣。見到我每次有啲咩問題，佢喺度發緊神嗰陣時候，一路都行過嚟嗰度。開心啲啦，所以係有啲唔同嘅。係，所以我知道好重要嗰個。我唔知翻唔翻嚟，我
哦，你嘅出現真係要吸引，冇錯啊，係啦，即係似嘅人，我兩樣都有，兩樣都有，跟住我，OK，我睇你嘅想法啦。我話呢個你覺得你有冇啲乜嘢嘅突破咧？今次終於正正式式咁樣正經地做一個同台嘅主播，因為上次我就係亂咁報新聞咁樣咯，係今次就真係坐台報新聞俾大家聽。係係，感覺係都幾刺激啊！刺激啊！係啦。冇乜嘢，但係就幾期待嘅，因為呢個係，我之前覺得老師話咗，至於你有點㗎？你有點㗎？你呢個角色？我喺呢個新嘅一個新嘅嘅實習師，我係一個職場新人，啱啱大學畢業，然後嚟到 SAP 嘅實習新人記者。我而家暫時做完嗰個試用期嘅，所以我請而家咁多位前輩喺度，麻煩你哋俾我拿到 SAP 嘅新人嘅身份。咩同自己去大家嘅事好似嘅感覺？OK，好啊，咁我呢個真係。我識係一個好市民嚟㗎啦，係啊，咁而家阿佳豪佢好睇得起我啊，佢安排咗場咧武打場面俾我，係啊，我哋幾多位練型嘅女士咧就喺酒